就用我呢個淚溝同埋面中凹陷，試下實證係咪真係好用到要大斷貨。再加埋呢兩款一齊大比拼，第一款 Muse 佢嘅顏色係膚色，但係好淡嘅橙色，咁就用自己數啦，眼底嘅位置即刻加咗層 filter 咁樣，然後遮淚溝都成功遮咗，哇，塊面係好乾淨嘅感覺，勁平整啦而家，我好中意佢掃過嘅皮膚，膚質好似好咗好多。OK， 面中嘅位置已經卸妝，重新上過底妝啦。實證呢一盒佢個顏色同 Muse 都幾似，但係佢再淺色啲，佢橫切面咧係有個波度融合到面嘅輪廓。哇，個手好舒服哦，都有提亮到，個淚溝係淡咗個，淚溝位置精準咁樣印，重點係佢有填充感噶，我個淚溝好似蓬咗上嚟啦。Media 佢顏色係白色，佢個手頭有厚度嘅大弧形。首先咧就係眼底，咦都有提亮喎，呢個有啲似日本嗰啲透明感。然後我哋處理淚溝，佢係有乾淨嘅感覺，但係冇填充感。佢嘅閃粉明顯程度係比較高嘅。淚溝被提亮嘅位置會見到輕輕白咗一笪。Muse 係若隱若現嘅提亮，接近膚色嘅。實證咧都係接近膚色，但係佢個提亮就更加明顯。到咗 Media 咧，你見到佢係純白色，但係咧就同我個膚色融合唔到嘅。同其他一樣有斷光妝效，不過佢就有閃粉。3款嘅遮淚溝效果對比。快啲 share 俾朋友仔，大家去旅行嘅時候記得互相幫手買。